唉，真係冇諗到佢哋咁快埋晒啊嘛！吓，真係邊度都迷晒？喂，你究竟有冇揾清楚㗎？呃你有錢收咩？唔係咧，你真係有揾清楚？喂，大佬，我已經答應我姨媽姑姐會買啲藥膏俾佢哋啊嘛。對阿擺，唔係咧，你真係決定迷晒咗？我借翻打俾你。喂，俾翻我啊！嗰係我嘅藥膏嚟㗎。咩口味啊？我一定要揾到你。